嚟到之後就發現原來香港買咧係真係抵啲嘅，有啲飯焦嘅效果，好似食緊煲仔飯咁啊！煮個簡單嘅拋打雞肉，減肥必備嘅蘋果醋，哇會唔會肚屙㗎？咁你就覺得哇個肚腩係細咗啦，個人係舒暢咗。點解明明平時係蒙嘅喎，而家係清咗咧？大家好，我係思清。咁今日咧就係第一次咧喺泰國咧同大家開箱 iHerb 嘅影片咯，因為咧我日常生活裏邊其實都真係離唔開用 iHerb 嘅產品，所以咧我喺香港都要特登托過嚟呢度喺泰國度用。嚟到之後就發現原來香港買咧係真係抵啲嘅，因為咧喺泰國呢度咧買滿300蚊以上咧你就要俾稅啦。咁即係話你要買低過300蚊，但係如果低過300蚊嘅話，你又要俾運費喎。咁所以咧喺香港買咧係好抵，因為個免運費門檻咧都幾低嘅。如果你第一次用 iHerb 嘅話咧，其實佢係一個全球最大嘅天然保健產品嘅平台啦。咁你可以用 app 啦或者網頁，只要將你想買嘅嘢放入購物車啦。但係記得咧喺俾錢之前咧就記得輸入 CC2022HK 咧就可以即刻有7-8折噶啦，可以即刻慳到錢噶啦。以我買咗10年 iHerb 嘅經驗咧，其實7-8折真係非常之多，係接近最低嘅。第二樣嘅嘢想分享咧就同飯有關嘅。咁大家都知啦，減肥咧其實都唔好食咁多飯啊嘛，但係有時又有飯癮點算呢？咁我就要介紹呢個噔噔，呢個咧就係蕎麥米啦，另外咧就係綠扁豆，呢兩隻咧可以加埋嚟一齊煮飯嘅。咁蕎麥米其實佢唔係一個米飯嚟嘅，但係咧佢 GI 值好低，佢係一個種子嚟嘅。咁你食咧就會有啲飯嘅口感啦，但係又冇飯咧咁快吸收，咁所以咧就會有達到減肥效果啦。而第二隻呢隻綠扁豆咧，佢如果撈埋落飯一齊煮嘅話咧，咁佢就可以減低咗你食少咗飯啦，從而亦都多咗蛋白質，因為咧扁豆都係有豐富蛋白質嘅。除咗呢個綠扁豆之外咧，仲有一隻係紅扁豆都係好好味嘅。咁上次因為買晒啦，咁我但係都有綠扁豆就可以介紹俾大家，兩隻都係咁好味。咁呢一隻紅扁豆咧就會腍啲，呢隻咧就會再咬口多啲。咁啊睇下大家嘅中意邊一隻啦。之前咧我喺 IG 度其實都分享過呢一個蕎麥米啦，大家都係非常之有興趣。哇咩嚟㗎？好冇味㗎？點樣煮啊？咁我而家咧就會分享下我點樣去整佢啦。我大約落2/3嘅蕎麥米，到我呢個杯嘅啱一半，咁我間好容易啲雨水。泰國呢度都係會用啲樽裝水去用啦。咁我會浸佢2小時。我嚟到泰國真係咩都冇，連呢一個都係新買，啱啱買40幾 G， 即係10蚊就過一過水。如果你有電飯煲咧，就唔使咁麻煩噶啦，直接用電飯煲。只不過我而家呢度咧住嘅地方係冇電飯煲，煮滾佢先。好啦，水滾啦，然之後教佢15分鐘。其實點解呢個係崩咗一 part 咧？因為咧佢可以咁樣企喺度嘅。佢有一粒粒好大粒噶，哇！豐富嘅蛋白質啊！呢個用煲整嘅，睇下竟然有啲飯焦嘅效果。好香，好似食緊煲仔飯咁啊！佢就唔係白米，有啲甜味。每一啖咧，灌住豆同埋豐富嘅蛋白質啊！咁樣咧就唔使食咁多飯啦，GI 值又低啦，又可以減到肥，但又可以過到好似米飯癮。煮個簡單嘅拋打雞肉。第三隻咧就係呢隻300億嘅益生菌啊！益生菌咧除咗可以幫助消化之外咧，亦都可以係幫你止屙。但係點解咁神奇？又話幫你排便，又幫你止屙咁怪嘅咧？真係咧嗰啲腸係需要有啲益菌可以幫助我哋平衡啦。咁有陣時我哋啲益菌唔夠咧，咁就會肚屙，又或者會便秘。咁食咗益生菌之後咧，就可以 balance 翻你腸道裏邊嘅菌嘅數量啦。咁啊幫助你消化得好啲，唔好咁容易肚屙啊，或者係便秘啊。但係咧食呢啲就唔係話我食1-2次咧就係會有用啦。其實呢啲真係長期食。我以前咧就係捱壞咗個身體啦，即係平時有 OT 到8-9點先食飯啊，然後咧又工作壓力好大啊，成日又要翻大陸啊咁樣，以至到個胃咧就好有問題，成日胃痛啊。咁食咗呢個咧確實係會舒緩咗好多嘅。跟住要介紹呢個咧。就係 Super Clean 清腸丸啦，呢個真係大家係超中意啦。之前喺 IG 分享啦，係勁多查詢嘅。大家會說哇，會唔會肚屙㗎？會唔會依賴咗佢啊？要食幾多粒啊？咁樣其實咧佢有指示嘅，就係咧每日食
至到3粒，令到你可以排便2至3次嘅。好似咁樣啦，我哋個腸度啦就好似啲牙咁。如果你排牙係成20-30年冇洗過，你諗下係幾污糟。而我哋條腸其實日日都食嘢噶嘛，咁但係我哋條腸從來都冇話去洗腸啊、清啊佢啊，啲宿便咧係 keep 咗喺裏邊咧，係會製造到假肚腩啦，跟住又會肚谷唔舒服啦。唔知道大家會唔會覺得咧一屙完咧清晒就哇〜好正好爽嘅一種好開心嘅感覺。咁但係咧屙唔晒啊，或者係谷住咧，成個人咧就周身都唔舒服咁樣嘅。咁樣點食法咧？我自己嚟講咧，如果有一日咧我係冇試屙嘅話咧，我夜晚咧就會先食2粒，跟住咧就朝頭早就會有得去啦。咁去嗰個咧就唔會係屙爛，係順嘅。係咧我老公條腸咧就刺激啲嘅，佢可能就食1粒就得噶啦。所以我覺得每個人咧嗰個腸嘅刺激度係唔同啦。咁所以大家可以先食咗1粒先，睇下咩料啊咁樣。通常朝頭早食就夜晚有得屙，夜晚黑食咧就第2朝有得屙。通常係隔8個鐘頭咧先至有得屙咁樣。如果你想清一清，因為咁耐以嚟冇清過咧，我就覺得你1個禮拜可以食咗呢一個先，咁就清一清自己條腸咧，咁你就覺得哇個肚腩係細咗啦，個人係舒暢咗、舒服咗好多。呢個可以幫助到你減肥，同埋咧聽聞如果你啲宿便 keep 住喺裏邊咧，你嗰啲便便都係啲食物嘅殘渣嚟噶嘛，咁係有機會咧反吸收翻裏邊嘅卡路里，咁就有嘅熱量又多咗啦。咁你排咗出嚟，咁佢就唔會有熱量存在咯。跟住咧，呢2隻咧都係同減肥有關噶啦。即係咧係植物酵素嚟嘅，可以直接咧俾人體迅速吸收啦，幫你消化得更加好。以前咧成日都係做得好耐啊，8-9點先食飯啊，工作壓力又大啦，咁好容易有胃氣啊、胃頂。咁但係食咗呢隻之後咧，就個胃就舒服咗好多啦。用家嘅留言咧，佢哋都話佢哋自己食咗之後咧就冇咗啲胃頂啊，同埋有陣時食大餐咧就食呢個咧，咁就會消化得好好多嘅。另一隻咧亦都係減肥必備嘅蘋果醋，不過佢係一個丸狀嚟嘅。一聞落去咧，其實煙陣酸味咧係供出嚟。咁唔知大家咧有冇上網去睇啦？咁有好多話蘋果醋可以飲啊、溝水啊，但我覺得就比較麻煩，同埋都好驚嗰陣味。咁呢個就係蘋果醋，但係佢係一個丸狀，咁我覺得拍落去就好方便啦。如果你係要帶出街啊，又唔使帶成支嘢，咁一粒粒都係超級方便，可以連埋啲嘢食一齊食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呢個蘋果醋可以加速你嘅脂肪分解啦，嗰啲果酸咧亦都可以幫助你嘅腸咧減少吸收啲油分嘅，對減肥嚟講都係非常之好。同埋你睇下都唔係好大粒，細細粒，好易食，食落去就唔會覺得好大隻味嘅，因為呢個係即刻吞落去，即刻食翻粒先。頭先呢幾隻咧都係一啲減肥嘅產品啦，咁啊食咗其實你又唔需要花好多氣力啊，話唔好食呢樣，唔好食嗰樣啦。你食咗之後咧，其實就會有啲減肥嘅作用啦。咁對於 keep 住一啲美好嘅身段咧，係絕對係有幫助嘅。之前就有個網友問我，喂，有冇啲咩推介係貨眼㗎？真係有，因為我老公同我咧其實都有食開呢一隻蝦青素嘅，幫你隻眼咧係會睇得清楚啲啦。因為可能平時玩手機玩得多 ，keep 住睇呢個 distance 嘅時候，呢個距離咧，其實你隻眼呢個 focus 就會呢度，一望去遠嘢咧就蒙晒㗎啦。食咗呢個之後咧，大約2個星期咧，你明顯見到，咦？點解明明平時睇呢個巴士呢個距離嘅時候係蒙嘅喎，而家係清咗咧？咁就真係咧食咗呢啲係好有效嘅。大家咧就可以食呢啲蝦青素補隻眼，尤其是我哋講真係成日睇手機啊、用電腦啊，隻眼咧係會越嚟越傷。食翻呢啲supplement咧可以補充俾翻隻眼一啲嘅維他命啊、礦物質咧，咁令到佢可以回復得更加好啊，同埋個視力會更加集中啲。另外呢隻咧，即係我係 keep 住長臂，無論以前係去旅行啊，或者屋企咧長臂都係有一盒呢個 Emergen-C 維他命 C 嘅。佢呢一個咧就係一包包嘅，跟住咧佢就係一個粉狀啦。當你搣咗出嚟嘅時候，然之後就沖水飲，個味道都 OK 嘅。我就揀咗呢個紅石榴味啦。咁我泰國呢邊咧就全部都係用樽裝水，倒少少就得㗎啦。佢就會有好多泡啦。Cheers！ 當你有啲咩類似傷風感冒啊，咁維他命 C 係好緊要啊。通常 touch wood，如果譬如有啲 symptom 啊，譬如流鼻水啦，或者喉嚨開始乾乾地啊、確確地咧，我就會即刻沖翻一杯嚟飲，跟住又再飲多啲水啦。咁夜晚黑基本上就冇事噶啦。呢個咧我就長期咧都會備喺屋企嘅，同埋維他命 C 咧咁多咗話，其實會排出體外，所以又唔會積住咗喺身體裏邊。一個女士們專利嘅蔓越莓片啊，相信大家都好唔陌生噶啦。以前其
其實從來都唔會生念珠菌啊嗰啲或者陰道炎啊。咁但係當我陀 Rainbow 嘅時候啦，又加上我自己好中意浸浴啦，我陀緊佢嘅時候我都係會浸浴。但係浸浴咧嗰個溫度咧係會容易滋生菌類，而懷孕嘅時候咧亦都係會特別容易有念珠菌嘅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就中咗念珠菌啦，咁又要塞藥啦，即係直情有粒丸咁樣要塞落去陰道嗰度，咁係好痛嘅。之後咧就發現有呢一隻蔓越莓啦。其實有陣時咧我都係會 keep 住浸浴啦。咁而家就喺泰國就唔會浸浴啦。但係香港嘅時候我夜晚都會浸浴嘅。有時咧都會覺得咦好似痕痕地啊，又或者又覺得咦都啲分泌又多咗咧，其實就有機會可能係念珠菌開始繁殖啦。咁所以咧我就又會食呢一個。咁跟住之後第二日又冇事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蔓越莓都係非常之 work 嘅。同埋咧醫生都講啦，如果念珠菌一旦有嘅話，其實好容易經常翻發，好難斷嘅。咁所以呢個咧我都係會 keep 住喺屋企係有嘅。小朋友嘅一物啦，就呢隻啦，噔噔 Gummy King。呢個 Gummy King 咧 Rainbow 好中意食嘅，每一日咧我都會俾2粒佢食啦。而每一日咧佢食親嘅時候就today is yellow。好啦，媽媽攞俾你。你食 green， 你塞條嘛？塞條咪冇 green 啊，你問爸爸攞啊。today 食orange。以上咧就係我香港咧都要跟到嚟喺泰國裏邊咧必用嘅嘢啦。咁我會將所有嘅連結咧都放喺資訊欄裏邊啦。咁大家可以喺嗰度睇下啦。仲有記得輸入 CC2022HK 就可以有7、8折即刻慳錢噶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卡本卡。